嘅衫褲派派現，趁住人類電台無人見啊，加眼卡日立意現，容貌靚仔有少年。着小姐嘅衣着派派現，趁小姐去上環無人見啊，太靚晒快火轉，事務晚裝輕柔暖。望一下頭鴨一鴨，眉目間打暗片。擰轉身笑又偷妝，我賣生藕路前。喂，小姐咁孤清一個喺花園，我不識路途，氹氹轉落請放心，送小姐去歸，有我陪伴萬物歸路遠啊！係咁，唔該晒你咯噃。好閒啫，我哋拍拖一齊行嚟。哎呀，俾人睇見有乜好睇啫？點解唔好睇啫？我係少爺身份，你係小姐身份，大家都係金枝玉葉嚟嘛。金枝玉葉係點咧？係就係嘅，不過我唔行慣路噶。taxi，抵錯啦喎！咩啊？上車啦！為咩啫？已經扯到，請你俾車錢啦！咦，個袋反轉為何錢唔見啊？乜咁啱個袋冇錢啊？查晒我都未帶錢啊！最好請你轉借先出錢，至多聽晚放還完全唔欠啊！真正啱我都冇錢，連累我都心驚面變咯。我認得你唔係小姐，無謂裝假照面。我又認得出你係後生啫，你冒充有錢咯。嘿，我識穿你重款派派現，我識穿你鬥泥逢人厭啊！